嚴厲，係咪？其實個心咧就係唔係今次上去探，即係所謂災區個探訪，其實另外一個意義就叫我哋特區政府撥100億噶嘛。喂，大佬，如果再起豆腐渣工程，撥條毛俾佢。喂，我哋點睇啊？啊，點解唔可以提啊？錢就要攞啊，啊，嘢就唔可以提啊。即係而家咧呢100億咧，睇白就冇得一次過撥俾佢噶啦，你都係要分期俾嘅。咁我哋就會有個提法，就係你俾100億都唔緊要，你揞150億嚟派俾香港啲窮人先，係嘛？你而家有1000幾億盈餘啊嘛，今年係嘛？咁你要嗱老實講，你無啦啦揞呢100億嘅，你就列入邊條開支咧？我真係拗晒頭，係嘛？你即係對成個公共開支嚟講，呢筆帳係入邊筆帳咧？係咪？仲有人哋有冇要求你一次過撥100億咧？仲有你香港要承擔呢100億，係咪中央編派嘅任務嚟嘅？唔係嘅，呢筆真係糊塗帳啊！喂，唔係嘅，你唔係話你唔同內地有19個省市，佢規定要有個即係有個配即係配給啦，係嘛？你幫即係分配咗邊個省市幫邊個係嘛？即係承擔邊一個四川邊一個地方係嘛？咁啊編派晒任務嘅，但係真係冇講你香港嘅，咁啊90%係呢條擦鞋仔自己即係自己提出嚟嘅，啱唔啱啊？嗱，我哋咧就第一段時間要聽下電話嘅阿牛嚟，而家有位鄧生嘅電話，我哋聽下先。我電話就斷咗啊，咁我唔緊要，我哋再駁過啊。咁啊，我哋呢段時間可以聽電話嘅，大家可以打入嚟嘅28927889，28927889。嗱，而家聽緊直播啲朋友咧，你可以打電話入嚟28927889，咁啊同我咧就同埋阿牛兩個咧就傾下偈。咁而家我哋暫時講緊咧就係即係香港特區政府咧將會即係向立法會申請100億嘅撥款啊。好啦，鄧生接通電話，你好。喂，你好，係請講啊。鄧生講，係我姓鄧嘅。係咁咧就首先多謝你哋成日都俾啲節目我哋聽咧，咁啊就可以買嘢。咁另外其實我自己想講嘅咧，就係我喺本身喺深圳清華大學嗰度咧，就讀緊一個 EMBA 同埋 MBA 嘅課程嘅。咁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體會到民主選舉一啲嘅領會。咁咧就我哋首先咧，我哋第一年嘅 EMBA 嗰度咧就選班委啊。咁選班委嘅時候咧，咁我喺香港嚟，咁我梗係崇尚民主，咁梗係民主選舉啦。點知佢哋點即係內定嘅？咁我就同嗰啲教授講話，喂，點解內定你哋唔係選出嚟嘅咩？咁樣嚇，咁終於我就冇人聽我講啦嚇。咁我就問下其他同學，或者會咁樣嘅咧咁。咁其他同學俾到我答案咧，就係話佢哋選嗰啲人咧就要聽話嗰啲人。係。呢個就係佢哋嘅習慣嚟嘅。你呢度根本上咧，就我咁樣嘅做法咧，就係一個異類嘅物體咁樣啊，好似嚇。好啦，咁我讀完 EMBA 之後咧，跟住讀 MBA 嗰個課程咧，咁啊又有選舉班長咯喎。咁今次咧我爭取啦，又爭取，根本佢爭取得到啊。咁啊真係自由選舉啦。咁但係咧，當選舉出嚟個答案個結果出嚟之後咧，我發覺原來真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唔選好過選啊。因為點解咧？選咗出嚟嗰個咧，原來大聲嗰個佢選嗰個。咁我就死啦！我話死啦！我個思維應該係點咧？咁究竟支唔支持民主咧？定話係咪因為我哋嗰個質素未夠，而係？喂，聽唔聽到？聽到。係咪因為質素唔夠，做唔到呢一樣嘢，而導致我去推翻我自己個理念咧？咁我想呢度阿毓民哥或者阿梁錦松可以指示一下我嗰個思維。其實即係你唔可以睇個結果嘅，係嘛？你如果睇個結果就好大鑊啦，係咪先？咁即係等於選咗陳水扁，咁你就唔應該選總統噶嘛？唔可以咁噶嘛？即係等於你信耶穌，你話呢個教友衰人嚟嘅，咁我唔應該信耶穌啊？你冇睇個結果啊嘛？係咪先？你最緊要個過程啊嘛，係嘛？同埋嗰個即係保障眾人嘅權利嗰個最緊要啊嘛！即係我哋成日講1947年呢個聯合國普遍人權宣言係一句好簡單嘅說話，但係你要通過好多奮鬥努力，你先至可以令到呢句說話得到實現嘅，係嘛？人本生而自由，其權利及尊嚴亦復平等。喂，一句好簡單嘅說話啫。係要共同信守嘅價值嚟嘅，但係要做得到幾難先得㗎，係咪先？明白。同樣嘅道理啫嘛。好啊，多謝你電話啊。唔該晒，唔該。其實咧，即係我早兩日喺嗰個應該講琴日咧啊，就喺梁顯利社區中心，即係上次嗰個漢堡頓酒店啊，嗰啲旅客俾人拚出嚟之後，就去嗰度住，有個露宿者之家，咁嗰度係一個社區中心嚟嘅。咁啊，琴日我就去幫一班中4嘅小朋友咧，就講呢個政制。咁其中亦都有一個小朋友就問到類似嘅問題。係咪？亦都有一個小朋友就問到咧，即係點如果可以保障大多數人嘅利益咧，如果淨係直選好似唔得，啲商家佬嘅利益保障唔到喎咁。嗱，呢啲係屬於所謂對民主政治嘅迷思啊！
即係其實都係好普遍嘅吓，好多人都提出過，但係答案就一字咁淺嘅啫，係嘛？我哋要一個普及而平等嘅選舉咧，呢個係天經地義嘅，係嘛？譬如你中華人民共和國係聯合國嘅，即係呢個制約國，唔係聯合國嘅安全理事國成員咧，亦都係即係佢繼承咗中華民國啊，成為呢個聯合國嘅中國代表。中華民國係聯合國嘅創始國，亦都係人權宣言嘅起草，係有份起草嘅。咁呢個普遍人權宣言咧，就所有聯合國會員國都要遵守嘅，係嘛？咁所以亦都要簽一啲國際即係權利公約，係嘛？咁呢個中國亦都有份簽嘅，但佢簽咗之後都好啦，佢又唔拎去人大常委會即係通過嘅，佢自己即係喺本國嘅範圍裏邊要變成一個憲制性嘅文件，佢就冇做嘅，係嘛？咁所以就成日喺度搏懵，係嘛？咁香港咧就靠佢去簽嘅，係嘛？即係舊陣時香港咧就係英國幫你香港啊，即係去承擔呢個所謂對聯合國嗰個報告，係嘛？所以個人權報告而家咧就由呢個民政事務局去解話嘅，啊，咁但係咧就講就叻咯，係嘛？就冇做咯。咁我哋聽下黃生嘅電話，喂，黃生你好，係黃生請講啊。喂，係黃生你請講啊。係，喂，係聽唔聽到？聽到。係聽到你講嘢啦。今次咧，長毛咧俾人禁咗食飯，同埋上四川都俾人禁咗，我覺得好不滿都好。嗱，係啊，好多人都不滿噶啦，係咪？因為我覺得長毛係市民選出嚟噶嘛，咁應該係佢幫市民做啲嘢噶嘛，但係政府禁咗佢，係呢個權力太過大咯，我覺得。即係飯都唔俾佢食啊！係咯。有時喺立法會嘢都唔俾佢講，跟住而家飯都唔俾佢食，係嘛？所以我覺得社民連今次要做啲嘢咯，真係或者。我哋會做嘢，我哋梗係會做嘢啦。我哋其實都做咗好多嘢噶啦，係嘛？我哋經常俾人揼嘅，係嘛？我哋而家亦都好多官司喺身，係嘛？阿牛有官司喺身，長毛有官司喺身，係嘛？咁亦都俾人封殺，係嘛？咁呢個冇辦法啦，係咪？我哋只係可以通過我哋一啲好有限嘅平台咧，即係希望好多人即係聲援我哋，係嘛？支持我哋，係嘛？尤其是喺9月呢個選舉咧，希望大家去支持我哋咯。如果唔係，就真係即係遲早瓜柴咯，係嘛？有啲人就話我成日利用呢個平台嚟宣傳社民連，咁我唔利用呢個平台，利用邊個平台咧？請問？明白。係嘛？呢個平台係我創噶嘛，係嘛，大佬？我哋揞錢出嚟搞噶嘛，呢個網台，我唔利用我呢個網台講係必用咩嚟講啊？有啲契弟喺嗰啲網上留言區係呢輪最近係咁狂轟我，喺選舉緊啊嘛。呢啲契弟我話俾你聽，你可以唔聽啊，你聽嚟做咩啊？係嘛？你聽嚟做咩啊？你嫌我宣傳社民連，你咪唔好聽咯，係嘛？你嫌我講自己嘢，你咪唔好聽咯。邊個叫你聽啊？係嘛？你聽咗耳會聾啊？係咪？即係你以後要喺度嘰嘰格格，係咪先？大佬又冇收你錢，係嘛？即係我唔係吃呢一套嘅，你講多都冇用，嘥氣係嘛？咁所以我希望咧，即係話支持我哋就支持我哋，唔支持我哋嗰啲，你同我講多幾句都嘥氣，佢都唔會睬你，係嘛？咁但係咧個網上空間咧就係即係開放嘅、無限嘅，佢要寫乜你都吹佢唔脹，一個人可以用9個化名，係嘛？所以我從來唔會答呢啲網上留言嘅，亦都極之討厭，啱嘛？咁但係今次咧就由於即係我哋個網台咧有啲行政上嘅問題，有啲人就喺度挑撥離間，喺度分化，係嘛？咁我又唔會受呢啲人影響嘅，我只會臭罵呢啲人。你收工係嘛？俾面你就唔刪你啲文啫。如果唔俾面，我刪晒你啲文都仲得係嘛？所以希望黃生咧，你要即係眼睛雪亮啲啊！多謝你支持長毛啊！好，所以咧阿牛嗱，我哋咧就恩怨分明嘅啊！你啲咁嘅契弟，你中意玩嘢，你藏頭露尾，無名無姓，你夠姜你真名真姓同我辯論啦嗱！可以打電話上嚟講，係嘛？打電話上嚟講啊，打電話上嚟鬧我啊，係咪？你夠膽你打電話上嚟，係嘛？最好嘅喺個網上留言區，無名無姓，90幾個化身，係嘛？藏頭露尾，鬼鬼祟祟，係嘛？閂埋門屋企就喺度度計，係嘛？語無倫次，係嘛？呢啲我全部都唔會理你嘅，不過一定會鬧你，啊！即係我唔中意嘅時候，我會鬧下你，你最好唔好聽，係嘛？但係你唔係，你日日都要聽，係嘛？咁啊，長毛咧阿長又想鬧，又唔夠膽駁，又唔夠膽打電話上嚟，呢啲正一縮頭龜、非君子行為。邊有君子嘅？我話俾人成日講我4個字形容最好叫網上遊魂啊嘛，係咪啊？係，嗰啲人係即係心理上有問題。